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呢个马迷早晨环节啦。咁喺呢度咧，会同大家咧讲下咧头场嘅早餐赛事。嗱，唔好忘记啦，沙田咧跑11场喎，今次咁即系几点开跑？早咗嘅12:30就会开跑噶啦，吓咁呢个大家都要记得啦。咁啊，早啲咧下载坚仔赛马 app， 咁我会将咧头场第二场嘅早餐赛事咧就排序翻俾大家睇。咁你发现咧，啱啱谷草咧赛事咧虽然离中间啊兜出外碟冲咁样，咁但系咧选马范围其实都离唔开咧喺头两选嘅，咁甚至乎咧。头即系边线配脚啊，嗰啲都会喺度噶，甚至乎咧喺头场咧，我哋喺9秒9啊嗰啲，甚至中埋 Q 添啦。不过虽然条 Q 有热嘅，即系何泽尧大热门啦，即系9秒9，但系唔紧要嘅。咁起码你有个分析先，咁你四连环啊，铺拖翻啲配脚啊，咁都可以啊。好啊，未讲之前记得啦，未订阅呢个频道朋友咧，右下角会见到粒四星龙珠啦，咁可以订阅呢个世荣香港人赛马频道啊。另外咁可以 at 埋 IG 啦，咁啱啱收获大家都唔错系咪啊？又杰出汉子啊，虽然搭条 Q 又热啲啦，咁啊其实顺序二重彩嚟嘅。咁啊，另外就有同大家讲个好易赢嘅呢个。黄恩福星啦，嗱咁虽然神虎龙区咧，阿潘顿系骑错咗噶啦，啊走三碟，但系排八档咧都唔好怪佢啦，佢都唔想嘅。咁啊呢啲唔得，咪下次先咯。咁太好分都同大家讲，哇两个九咧有啲问题啦吓。好啦，咁啊即刻带大家睇下咧，再嚟紧呢场赛事咧，头场唔系跑5班咯，咁啊跑呢个4班1200米赛事啊。咁嗰日有几组二级赛嘅，咁都叫做水准高啦，开始为呢个大赛热身啦吓。洋洋大道呢匹马咧，其实上次突然间失准咧，嗱佢前一场喺3班嘅水准超高噶，因为吉隆啊营造咗庄咁，大家都记得啦，个经典希塔咧就话喂又讲到吉隆咁犀利，结果跑一动都冇。其实如果睇赛后报告，支流鼻血啊嘛，但系唔好笑人啦吓，唔系佢又嚟攻击噶啦。嗱，嗰场第三之后唔得咧，其实因为咩啊，又要睇赛后报告啦，咁就系咩啊，气管有痰啦。咁当时咧我已经咧 mark 低咗佢呢只蔡明少嘅馬匹啦，咁但係大家都見到咧，再出咁其實佢都即係可能爭一分，諗住落埋班啦。咁今次啊真係落翻班喎，亦都冇增程跑1400啦。其實咩重磅咧冇乜所謂嘅，因為咧呢只馬本身都成1200磅，佢夠大隻，熱咗幾次身咧，啱啱提升到個狀態仲好添。試翻個閘冇嘢喎好試頭試正嘅。咁呢啲馬咧雖然偏熱，都唔好太過介意啦即係正路咧，如果係大熱門咧就更加好添。咁啊冇。即係太擔心佢話喂會唔會蔡明少大熱門又重磅死磅多唔得，冇諗呢啲啦嚇，只馬能力緊要啲。咁啊呢啲咧就唔係氣管有痰，氣管有血啊，講錯咗。咁啊養翻好成個月咧，睇快跳咧冇問題就 OK 噶啦，唔需要太擔心嘅。咁至於勇創派對咧，上次嗰個第二咧，其實水準高嘅喎。點解咁講咧？雖然幸福星球咧即係跑第三嗰只啊，即係再出咧冇乜表現，但係你會發現咧1、3、4、5名咧。其實都係一啲比較沿途跟前嘅馬嚟，得佢可以咁樣追上嚟咧，我哋又成日講啦，呢啲叫咩啊？反步足趨勢咯，咁係咪嗰日好利咁樣後面追上嚟咧？其實唔係噶，你睇3班1200萬步速咧，都係前面頭五名就頭五名翻噶啦，咁啊次序唔同啦嚇，咁啊另外就係另外一啲場次，譬如5班1200嘅都係時間咧第二段快過標準時間拉屎咧腳軟，先至有一啲睇後面追上嚟大勝4個馬位嘅領航神區嘅啫，咁但係大部分時間咧平標準時間咧都係前置馬優勢大嘅，咁佢冇領航神區咁犀利，勇創派對不過佢依然咧喺4班咧有佢嘅競爭能力，咁呢啲咧大家都唔好錯過啦。6歲馬咧，即係佢都係用得就用啦嚇，唔好因為呢個路程咧冇即係冇，唔好意思啊。唔好因為佢呢個路程咧冇表現咧，大家就即係遺忘咗佢咯嚇。咁呢啲馬畢竟佢有即係喺4班咧有能力咧，佢好容易會走翻入嚟嘅，就唔需要太因為嗰個檔位啦。早兩場佢喺谷草咧冇乜表現咧，咁你估之然就即係要睇少佢啲啦，就排咗外檔12檔有時，咁佢12檔都走入 Q， 咁其實你應該高興至係嚇。咁至於醒目勇區呢只馬啦，咁依家9歲，其實冇訂走噶啦。上次咧一開閘，唔知係老馬有火定點啊，將個騎師掟咗落嚟啦，賓德利。咁依家賓德利冇得騎啦，因為言順紀律處分緊。咁但係試閘咧冇問題㗎，艾少禮騎功一樣好嘅，唔衰得過賓德利嘅啫，同希威森差唔多㗎嚇。既然季初咧可以輸俾4連捷嘅我為你咧。
咁即係話佢水準夠高咯。奮鬥雄才都係啲識贏馬嘅馬嚟噶嘛，咁唔好因為覺得，唉，五班都係得條 Q， 上四班贏唔到，千祈唔好咁諗啊嚇。呢啲九歲馬咧，佢唔會同你流噶，即係係鬼唔知四十分報五班好啲，咁冇賽程，蘇慧賢都出嘅，咁你覺得佢諗咩？都係搏噶啦嚇，機會大嘅。咁所以呢場咧都可以將佢納入喺四選入邊噶啦。至於福星咧呢只轉倉馬高柏新咧，其實當時養只馬咧，我就覺得比較瘦削啲嘅嚇，即係因為佢本身唔大隻嘅，1000磅松啲嘅啫。咁但係大家咧都要記住咧，佢試咗兩個閘擺咗喺賀賢嗰度咧，養壯咗喎，啊唔係肥噶，即係你應該就會見到體重增加嘅嚇。咁我依家都見唔到磅啊，你喺堅仔 app 都見唔到，我都唔知噶，我都係估嘅啫。咁但係咧，經過成個暑期嗰、那個休养啊，操足啊，喺从化嗰度又练得好地地啊！你系要睇下呢只马咧，嗰个进步又同埋阿何言养好咗几多嘅啫。咁唔好因为佢嗰个泥地闸输得远，佢都冇事系咪？而且只马唔系跑泥地啊嘛，依家跑草地啊嘛。咁你应该攞翻去从化草地，过往草地喺前一场咧，喺高柏新嘅时候咧，其实对住逐梦年代年年胜利呢啲系犀利嘅马嚟噶吓，咁所以唔好睇得太低啦。呢啲四班马都叫做有能力嘅，你依家咩小三磅有个靓档咧，加埋进步已经好着数，佢赢我都觉得好正常噶吓，咁大家要记住啦。好啦，咁啊睇晒呢四只之后咧，我哋去广告先，翻嚟再讲下咧新马路吓，边线配脚。一支咪唔知点解夹唔实啊，插紧电咧就争啲。嗱，手表之星咧，潘顿啊捉住阿丁冠豪呢只马骑啦。其实我觉得啊，佢对住试习咧，佢对住一啲同佢评分相若甚至较高分嘅马咧，佢表现都唔曳嘅，即系仲系四班啦吓，个堆都唔曳嘅，叫做咧虽然你话哇唔系落后七个马位，都系嗰句啦，泥地唔好睇咁多，睇只马走势咧紧要过佢个名次嘅，呢个好紧要啊！嘉豪喺 Facebook 都讲过啦，士林宝坚尼法拉利边使试俾你睇嘅，黐线啦！试俾你睇嗰啲唔系好嘢嚟噶，潘顿喺泥草地嗰度咪试咗咯吓，我揿住啫嘛。浪漫枭雄嗰课咧，即系集咧，大家都可以睇埋，因为佢哋都同场啊，咁就喺后面啫。咁啊，两位大师傅啦，潘顿加田泰安一人八只噶啦。不過呢啲初出拍賣馬咧，其實你睇翻個 Return Tycoon 呢啲種咧，就即係冇再配種噶啦，千秋巨子即係佢老豆啦嚇。咁但係本身咧都係一啲即係阿爸阿媽識贏，而且係高班嘅馬咧，所以初出咧已經要睇。咁我諗潘頓攬住都唔係冇原因嘅。嗱，至於田泰安沈集成嗰只咧，就初烏即係試集咧就試咗好多次噶啦，試咗好多次，即係比頭先嗰只試得多。都因為三歲啦，但係個進度上咧，我就覺得佢冇咁足嘅。啊，還好佢個佢個分即係唔係個分，佢個集咧就表現得比較好啲。咁佢呢個集咧，其實佢同啲超高分馬一齊百幾分，你同佢差一倍分，大佬呢只52分，前面嗰啲百幾咧，中間攝住嗰啲仲係三班馬。嗱，嚴格嚟講咧，潘頓如果嗰只熱過浪漫枭雄咧，你都可以擺浪漫枭雄行先嘅，即係變咗87咁樣啦。因為佢檔位都幫到呢只馬啲嘅，三歲馬好需要檔位幫嘅。但係咧，愛爾蘭馬咧，我心入邊不嬲都認為呢啲馬會遲熟啲嘅嗱，所以血統上，譬如呢啲即係咁高成交價嚇，但係咧阿媽登塔島跑到超長途咧，咁照計就唔係一開始就可以跑到咁短途嘅，千二我估佢係熱身機會多，可能靠個級數贏嘅啫，都得啊，咁就冷門你咪試咯。如果兩隻賠率相約咧，斯潘頓嗰只好啲啲嘅，啊略為好啲啲啦，邊線配腳唔通同你講大機會咩？嗱，咁田泰安啊揀咗浪漫枭雄咧，有隻鬼上身喎，梁家俊咧就騎咗呢只善存香江。嗱，其實點解善存香江會梁家俊話鬼上身呢？因為其實起起任務咧，就上一次前一次都係梁家俊，你話切輸咁遠有冇騎啫？唔係咁講啊，喂，你睇下上季先啦，喺我身後呢場排個11檔啊，沙田千二三班嚟嘅。輸大半馬位，輸俾咩啊？勇敢夢想、魅力寶區、好拍檔，全部識贏馬噶，喺三班啊講緊。咁即係咩啊？同三班能力相約咯。咁呢只馬蟹雖然咧佢流個鼻血，但係隔咗咁耐咧，
即係都成十二月嚟緊頭咧，就好翻噶啦。咁呢啲咧，你可以當慢慢操翻起熱身啊。即係佢做嗰啲功夫咧，流個鼻血嗰啲馬咧，佢一定温和啲嘅。咁最近咧，你睇嗰個神操咧，佢就開始有啲啊跳兩段啊快跳啦咁樣，即係話開始加練翻物咧，佢可以回復翻佢當時嘅你當八成啦。咁依家唔係跑三班啊嘛，佢跑四班咧，佢夠㗎嚇。咁所以呢啲馬你唔好睇得太死。咁但係梁家俊唔要，佢揀咗善全香江咧，佢有佢嘅道理嘅，因為善全香江咧過往喺四班呢一場啊。在我身後他都試過孭頂榜輸給有才有勢，有才有勢最近都贏了，樂家福又贏了，闖一就沒有，但是這些馬肯放頭，這場沒什麼步速他都有機會放到回來的，所以你不要看得太低。這些馬他就特登減分落四班，在谷草跑不適路程加上抽外檔，今次有一些內檔一點的他肯放會在這裡。梁家俊特登不騎起任務都不是完全沒有料到的，所以這些大家就記得他。至於起任務都是鬼上身的，為什麼呢？因為霍宏星就有投資有利不騎那麼得意的，剛剛贏完他又不是做不到榜的，120磅做到的，他不做即是霍宏星認為這隻好一點。事後想都是的，梁家俊這隻三班可以輸那麼近的馬，選這隻就好過選五班 Winner 的，即五班 Winner win 這場雖然輕鬆贏，那反過來將輕鬆贏這場擺落三班，可唔可以輸條頸？輸四分三馬位，我答你肯定唔得啦。你用你嘅常識諗下都知唔得啦。你都係唔信嘅，你睇下時間都知唔得啦。呢場五班一千，呢場三班一千，咁你咪諗咯。五班一千，係啊，依時贏，我當你三班孭輕磅啦，好冇？57.8秒，俾你孭埋輕磅，57.3秒咧跑快三個馬位，咁57.3秒喺呢場會跑成點呢？包尾啦，就嚟啦，跑第四咯，最多啊，輸俾鐵木兒，咁即係咩啊？即係冇機會贏咯。咁但係你輸四分三馬位咧，就反而有機會。所以霍宏星揀呢只咧合理嘅喎，合理嘅喎。咁所以投資有利咧，又輾轉淪落到俾咗董明朗騎啦。咁啊睇下佢靠個騎功外檔得唔得啦？咁呢啲咧就係後面我冇揀嘅，同埋邊線配腳啦，即係冇揀嘅馬同有啲可以刪除嘅，一陣間翻嚟再講，整整啲米先。啲咪咧用得耐咧，成日插電就差唔得多，即係變咗咧，成日要做咗。大家有冇睇過新世紀？唔係我個節目啊，速奔賽事 Eva， 新世紀福音戰士 Eva 咧，真嗰套咧，嚇佢都係有啲即係插住電嘅機械人嘅，即係要拮住個尿袋先可以跑啊，咪就係夠電唔夠咯。好啦，咁啊講下投資有利，五班升班馬咧，雖然嚇即係。你話能力上未必咁高嘅，但係9.9秒啱啱咪贏咗嘅谷草啊，大家記得頭場啦。咁即係證明呢啲場次咧質素唔係太低嘅。咁佢係賺慢步速，呢場都係冇步速㗎。啊，偉達十二檔，如果叫董明朗擺前啲啊，蝕翻靚咧，佢可以同梁家俊隻善全香江一齊翻嚟都唔奇嘅。即係呢啲我唔會畫死佢一定唔得咯。不過你叫我投注或者揀咧，我就唔會啦嚇。咁除非你話冷到幾十倍啦，但係新勝馬點會啊嚇？咁所以冇揀啦。咁另外一隻咧可能會影響步速嘅，咁但係計過又冇天天致富嗰啲咁快噶啦。雙贏上次咧，點解我話呢啲都唔揀咧？我有諗過擺翻佢入去添，直頭，因為佢谷草咧輸個集俾水晶酒杯咧，其實唔差。你話初出咁差，就係因為咩啊？佢氣管有痰嘅啫，佢可能轉一個屈尾十咧，佢就喺沙田就冚冚聲翻咗嚟。都唔奇，不過有痰同冇痰會唔會爭六個馬位咁遠咧？喺我經驗度睇咧，就通常唔會嘅啊，通常啦，通常唔會咧。咁所以十檔又唔係減好多分啊，隔咗一個月情況之下咧，咁還是即係贏就冇諗佢啦嚇，雙贏呢啲。咁至於九運啦，呢啲馬咧轉即係葉楚航嗰度咧轉咗落嚟嚇四班咧。之前喺三班，其實你見到佢曾經輸一個馬位啦。咁我計過去嗰場一千咧，即係武林文馬二心星嗰個強度咧，其實佢就同日日贏一齊追上嚟。咁日日贏咧，最近就可能狀態回落啦嚇，出閘都啱啱大扭啦。咁但係後面精英至尊咧，即係我隔離呢只啊，嘉利呢只轉咗倉之後贏嘅喎，啱啱尋晚咪贏咗咧，去咗無畏傑度啊，潘頓咪緊緊贏咗嘅。好啦，咁即係話喺佢前面兩個零馬位嘅馬咧。都有機會咁樣追贏，咁呢場佢追唔到嘅原因，可能係因為對呢只馬嚟講，一千真係太慢啦。但係以末段嚟計咧，相當強，相當強。即係
你想想一隻43秒直路啦，講緊43秒的馬呢，其實在換算做千二沙田呢，它大約都有44秒半的。我說差那麼遠的，是啊，轉彎你不能全速踩油的嘛，轉彎都要慢著踩的。所以以一隻後上馬來講算不錯的了。葉楚航呢，即通常臨博之前就做很多功夫啊，你都見似樣的。唯獨呢，我覺得呢它那個休養期呢在暑假呢就略為長一點啦，還有開頭功夫悠閒一點啦。是不是就諗住一出就博呢？通常葉楚航都不會的，都會熱了場身先博。這些就你很冷你可以試少少 win 的，但你說主力投注呢就不好了。除了頭套又要有些變化，估下看看會不會好一點，可能是個頭套不啱。但以前一出的時候就有頭套的喎， H 啊，咁今次 H 減不知道跑成點，可能想減多啲分啩，再看看先啦。另外啦，陽光燦爛咧，呢只馬咧就喺吳鵬智度，吳鵬智呢排成績好啦，同大家講啊，黃仁福星熱熱地都贏條頸啊，贏咗阿錢多多，跟住咧。陽光燦爛呢啲馬咧，初出我估佢都想搏，不過能力上咧呢啲馬就水準唔夠，即係佢個狀態咧都八成啊，八成一咁，即係連合格82分咧都未到啊。咁抽埋個14檔咧，即係大家都三歲馬嗱，田泰安嗰啲三歲馬咧都係北半球，但係佢有個內檔幫佢貼欄咧，就總好過呢只。北半球馬抽個14檔，即係大家條件一樣，你當譬如試習大家都咁靚啦。咁一隻14檔，一隻1檔，咁 B 加二欄又真係你內檔噶嘛？數據冇得呃人噶喎，你唔信我講，你信下馬會啊，睇下個 app 啊，真係內檔上名率高過外檔噶喎，11到14檔你自己睇啲上名率同人哋嗰啲 win 差唔多，即係你連上名都唔夠人哋 win 咁容易，你就知道個外檔幾難騎。當一隻後生嘅馬咧咁。即係亂水啊！我哋叫未適應到咁多咧，你係即係難度超高嘅嚇，唔好話唔贏得，不過唔係好抵咯嚇，咁所以你唔買亦都冇乜損失啦。至於八威小子咧，因為之前氣管有痰咧，加不良於行咧就輸得遠，但係嗰組水準咧，你冇睇黃腳立先，亞洲藤王同幸運之神咧唔算係太高嘅，嗰陣黃腳立咧都仲係即係好似打邊爐咁啊，滾下滾下嘅啫嚇，兩行鼻涕。所以咧就唔算太強，咁你再攞前一場佢走三碟追勇敢夢想啊、標誌科學啊，呢堆咧，咁嗰日嗰個場地咧就極度嚟追嘅嚇，咁所以你見到慢步咁慢時間就唔係慢步速嚟嘅，咁呢度成45秒半咧就唔算係好理想，你淨係睇末段啊，梗係即係覺得開心啦嚇，22秒2，但其實係個地慢嘅啫，咁結果操咗咁多貨翻嚟咧，就轉咗去鄭俊偉度啦。何然都唔要嘅馬咧，我覺得你唔好睇咁高咯嚇，佢右前腿不良於行，再做埋手術移除碎骨，至少都打個七折嘅呢啲馬嚇，打完七折咁你咪計咯嚇，你當佢50零分得嘅，5735。都應該要落咗班，即係37、8分啊！當鄭俊偉叻啲都加埋呢只馬進步咯，咁好難呢個位就得嘅嚇。即係做冷腳你可以試，但係我就唔會買 win 嘅呢啲嚇。咁至於真係話可以畫咗佢嗰啲咧，就美麗同心啦。美麗同心呢只馬咧，真係兩次都雙位數，就仲要跑呢個路程嘅添，即係千二初出試過咧，咁你就唔使。即係你唔好因為佢咩搶口啊、甩腳踏嗰啲，你就即係嗰16個檔位你就抹咗佢啦，都係4班嘅，即係能力有限嘅馬咧，暫時就唔好睇住啦。好啦，咁啊節目時間差唔多啦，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呢個馬迷早晨啦，稍後仲會有呢個排位超人同今晚嘅瞬間看讀贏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聽日仲有更加多精彩節目，記得訂閱呢個頻道，千祈唔好錯過，我哋晏啲再見，拜拜。